Dear Jane 三部曲睇愛情走勢，經過一些秋雨冬之後，社交平台上提醒你5年前你哋影過嘅相，哇，上面你哋笑得幾開心啊！喺5年之後喺街上面再遇見對方，你卻見到佢同另外一個人笑得仲開心，喺呢個時候仲放唔低佢嘅你，會唔會戥佢高興啊？無謂再關心你，我沒資格慰問你，無謂再騷擾你，我沒這塊厚面皮。總會有一個人會令到你記住曾經嘅你係有幾差，喺之後嘅感情裏邊，你就會變得好謹慎，因為你會怕再傷害到一個對你好嘅人。Dear Jane 嘅愛情三部曲最終章其實都有另外一個版本嘅，亦都只有平行時空先可以令到呢兩個人喺埋一齊啦。經過一些秋與冬，回憶中橫街外你面